難得出嚟尖沙咀諗下食啲乜，經過見到呢間 coffee shop 係清真認證嘅喎，係阿拉伯咖啡喎，仲有 sandwich 嘅，仲有沙律。呢一個 coffee 係佢 recommend 嘅，點解 recommend？睇下個價錢。Spanish latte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好耐冇用47蚊買一杯細咖啡。佢個杯個設計真係好好嘅，包裝又精美。至於味道方面，我真係覺得同瑞幸咖啡冇乜分別。不過佢就係夏拉嘅，自你一次。再睇呢個夏拉嘅牛角包，超巨型咁樣，好空氣啊！我食到，好鬆化。佢話係特色嘅酥皮蛋撻。好味，完全係安心食嘅酥皮，蛋入邊唔係好甜又或者甜到啱啱好，然後再加埋呢個咖啡就一係 perfect match 嚟嘅。食咗個蛋撻，再飲咗幾啖咖啡，真係飽飽地咯，可以唔使食飯咯。佢終於嚟到啦，有好嘢梗係同佢一齊分享啦。呢個都係佢嘅推介焦糖蛋撻，哇！佢交足氣喎，好似好 enjoy 咁樣喎，係咪真係好好味啊？好味啊！係好好味，佢值唔值呢個價錢嘅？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鹹牛肉雞蛋撻，試下先。頭先食咗兩個都係甜嘅蛋撻，頭先跟住我再去睇下啦，原來係有鹹嘅蛋撻嘅喎，你有冇食過鹹牛肉蛋撻？個熟蛋喺度喎，即係咁樣嘅，即係佢喺下頭跟住打隻蛋落去再 bake 咁嘅，18蚊可以一試咧。幾得意啊！提提你呢個鋪頭係主要買外賣，佢有幾張台可以俾你企喺度食嘅，係冇位坐㗎。今日做遊客試你，整體嚟講個味道都 OK 嘅，起碼係佢係清真嘅，我哋可以安心食用。好似我哋咁好食嘅食物。Mrs Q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nstagram follow 咗未啊？如果你未 follow 就快啲 follow 啦！